掂自己都已經唔錯啦啊，可以使到自己嘅嗰啲都難啦，係咪先啊？哇！我細路就6歲啦啊，我細路依家6歲。你話嗌佢洗自己嘅嗰啲鞋仔啊、襪仔嗰啲咁嘅啊，搓2下玩2下就或者，如果真係洗嘅話，佢洗得乾淨咩嚇？嗱，首先乾唔乾淨呢啲唔理嚇，但係咧你自己嘅一個人咁大嘅人啊，你就唔嗰啲嗎？啊，你就做唔到嗎？啊，你偏要嗌一個咁嘅豆丁細路仔嚟做啊？人咧話老師教嘅，自己嘅事情自己做咁樣嘅情況下，你仲要喐手答人哋，係咪先啊？仲要踩咗人哋阿媽買俾佢留低嘅唯一個玩具啊！喂，你講埋呢啲咩嘢啊？冬天嘅時候你都鎖咗人哋個陽台嗰度去啊！嗱，直播間有冇做人父母嘅？有嘅話，你哋出嚟評下嚟，吓！喂，後媽做唔到時幾出咧？都即係點講咧？冇人怪你吓，冇人怪你，真係噶啊！都後媽確實唔難做。但係絕對咧唔可以恃強凌弱，一個大人蝦個細路仔，係咪先啊？搵細路仔嚟出去，你依家係搵細路仔嚟出去，你家門你哋話係咪啊？吓，你做人咧要守得住底線，先至配做人，係咪先啊？要有良知，你明唔明啊？你簡直咧你唔配做人噶喎，你家門覺得佢唔配做人嘅，扣個1啊！嚟，家有冇人同我分享直播間出去？撳定屏幕2秒，出現推薦直播，將我直播間推薦出去，等更多嘅人嚟到我直播間，知道我直播間有個咁衰嘅後底乸啊！你加埋分享直播間出去吓，左上角嘅呢個寵粉紅包，大家領一領，領嘅話有條件送個粉絲燈牌俾我啊，冇條件嘅免費讚同我衝上去就得啦啊！衝個免費嘅讚俾我，等我守住我直播間好唔好？一齊嚟努力啊，好唔好？喂，你就係咁樣對一個6歲嘅女仔嘅啊？點啊？我呢啲叫管教啊！我點樣對佢啊？呢啲係管教佢啊！冇人教啊嘛，我咪教佢咯吓。細個就要識做家務嘅，要聽話，大個先唔會學壞啊！你哋有冇聽過㗎？我就冇錯，錯佢做咩咁硬頸？唔識做個好乖嘅細路仔吓，你哋要醒定定啊嘛！喺我屋企住就要聽我講。一個6歲嘅細路仔會有幾硬頸啊？我同你講，有幾硬頸硬頸硬得邊度去啊？哎呀，你有咁好事啊？驚人哋學壞啊？仲要管教人哋啊？呢啲嗌做管教啊？哎呀，喂，點講都好啊！你嫁得過嚟係咪啊？你就做得人哋後媽啊！你做得係後媽，哪怕唔可以同親媽咁錫佢，亦都唔可以咁樣嚟傷害人哋細路仔嘅身體噶吧？傷害細路啊！你咁樣啊，對佢好大影響啊！你知唔知啊？唔係你生嘅，你亦都唔配管教，真係嘅你家門覺得佢配唔配管教啊？你如果做唔到錫嘅話，你哪怕你唔餓親佢，你俾啖飯佢食咧，都可以講你都算善良噶啦。但係你咁樣咧，你就係惡毒，你知唔知啊？係鬼我教又唔係我親生，佢住喺我屋企就係我要教佢噶啦。仲有你啱講咩？我傷害佢啊！佢本身係外邊啲人帶過嚟嘅拖油瓶女咋吓？有得食有得住有瓦遮頭就要偷偷笑啦！仲想點啊？大魚大肉啊！我係我日日煮飯啊！我專登自己整大魚大肉，有蝦有龍蝦俾自己食噶。咪食嗰啲冷飯菜渣、白粥白飯咯，連條鹹菜絲俾都唔去啊！我人哋都講噶啦，小朋友細路仔就要粗生粗養，我幾差唔使食咁飽嘅，日日咧清清淡淡就 OK 嘅。哇！你條粉腸邊度學噶？邊個教你噶？我哥哥咁教噶啦，食得清淡乖先聽你講。細路仔6歲長身體嘅時候，哇！你自己講埋啲咩啊？你就食大魚大肉食嗰啲咩鮑魚魚翅啷口咁人哋就白飯白粥整半碗你咩意思啊？你自己讀就讀啦，講咁多廢話做咩 Q 咧哇！你真係你咁都對得住嘅你食埋食得咁好你唔怕啃親你自己嘅咩一下家崩咗點算啃瓜我啃瓜佢都未啃瓜我啦，係嘛我上次俾我捉到正我老公買個奶油蛋糕俾我食啫嘛，佢偷偷地咁樣爬上舐咗一啖哇！舐你舐完我點食大佬？我即刻咪成指住嗰盤指天椒撳住個頭叫佢一啖啖食佢我睇住佢食到自己啲眼淚鼻涕飆出嚟喉嚨都講唔到嘢，沙嗰時喺度喊哇！我心一啲都唔會，我就覺得好開心添邊個叫佢咁為食偷偷地食咩？仲有有一次喺感冒發燒咳得好犀利搞到我老公請假半日帶佢去睇後嚟嗰個主任後嚟我老公上班仲要專登
攞埋晒啲主任嗰啲藥俾佢啊，我就收埋收，我一粒都唔俾佢食，我就等佢自己捱好，唔係講緊咩嚇，俾啲細菌啊入去侵下身體啊，慢慢自己有抵抗力就會好噶啦嘛嚇，捱住唔住啊，咪呢啲叫命苦咯，關我咩事喎？哼，你咩意思啊？要人哋自己捱到好為止，你真係離譜喎！你家門離唔離譜啊？覺得佢離唔離譜啊？指天椒大人食啊？好咯，你話咩啊？自己捱下有抵抗能力啊，咁咪自己好咯，使乜食嗰啲咁片啫，浪費錢啊！哼，你老屎你嚇！我同你講，指天椒大人食啊，都頂唔順啦。你夠狠心到啊，逼一個6歲嘅細路仔硬食仲長期咁樣克扣人哋啲伙食仲話人哋係外人添，你先至係嫁入嚟嘅外人啊！你知唔知咁樣會營養不良噶而且你仲刻意咁收埋人哋嗰啲藥如果染咗字咩料點算啊？呢個已經唔係家教嘅問題喎，你係赤裸裸嘅藥咩代言咩同喎嗱，直播間嘅家人，大家有冇重組家庭嘅如果有重組家庭嘅大人哪怕有咩矛盾嘅，係咪都唔可以話落喺細路仔身上？大家贊唔贊成啊？傷害無辜嘅細路仔簡直係天地不容嘅天理不容嘅法某律咧都用唔到嚟嘅，真係噶你真係你家人們想唔想我鏟佢想我鏟佢嘅話，你哋幫我做好數據，冇點關注嘅點我關注俾我，點咗關注嘅話冇送燈牌送一個俾我人氣票亦都可以飄一個俾我，好冇支持好我，守好直播間，我鏟飛佢。你真係嘅，你太過分啦你過分啦，目情你咁樣講就咁啦，我乜啊？我為咗磨練佢啲性格咋，太嬌生慣養啊！第日咪一定無法無天，仲邊個知道邊個養大不？我只係唔食磨練佢啲抵抗能力。我呢個後媽有啖飯俾你食已經做到仁至義盡啦。你仁至義盡，你點仁至義盡法呢？我唔覺得你有咩仁至義盡你咁樣嘅行為仁至義盡你呢啲嗌做傷咩天害咩理個小朋友都